有個客人交俾我哋做全案託管，所有嘢都做好晒，最後一部藝術相冊都做好晒啦。跟住佢返到嚟同我哋講，揸住網站冇書嗰啲網站上邊嗰啲圖片嚟同我哋講，跟住佢話點解你做出嚟嗰啲嘢同人哋網上嗰啲無論係顏色紋理點解唔一樣？跟住我覺得好搞笑。其實呢個原理其實好簡單，網上嗰啲圖佢係 P 過係處理過，咁我哋實質喺你屋企做出嚟嗰啲同你屋企嗰啲肯定又唔一樣。你屋企嗰啲無論係燈光、側光、逆光、自然光，佢睇出嚟個唔同嘅角度、唔同嘅紋理，肯定會有啲偏差。網上嗰啲無論你睇邊個角度，佢都係一樣，因為佢處理過，就好似我哋平時用美顏一樣。呢個係咪好？即係如果稍微用諗下咁，都係唔一樣嘅。我覺得真係好搞笑，真係，其實講真，做我哋呢行真係乜嘢客人都有，真係嘅。裝修佢唔係做流水線，你屋企同佢屋企或者係某個網上對比都係一樣嘅，唔係。佢係要一對一根據你屋企嘅實際情況去規劃設計嘅。記得點讚關注哦。